呢個係我嗰日最後見到爸爸嘅畫面。朝早8點，媽咪準備咗3個人嘅早餐，我係第一個坐低嘅，跟住爹哋坐到我對面，媽咪笑住將一碟一碟熱辣辣嘅早餐放喺我哋面前，爹哋叫媽咪攞樽鹽俾佢，媽咪就拎住樽鹽行到爹哋後面，爹哋冇再出聲，佢件白色恤衫慢慢變紅，好似我畫水彩咁，顏色一路散開去。之後爹哋就趴喺台上面，好似瞓着咗咁。放學佢嚟接我，都係咁笑。我好中意呢個成日笑嘅媽咪，只係我返到屋企之後，就再都見唔到爹哋啦。今晚你會留意到餐台少咗邊個位？追蹤麥羅莎怪談，聽晚11點再講。第7分局，緝靈女子組，好評連載中。